大家好，我係 Coach Robert。咁今次短片咧，繼續會講咧，我哋落桿嘅時候要注意啲乜嘢嘅。如果大家有睇上一段短片，就會知道啦。當我哋落桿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識得點樣轉動我哋嘅下半身啦，運用到啲大肌肉去發力啦，從而將個波咧打到最遠嘅距離嘅。咁除咗打得遠，第二個大家想講嘅地方，當然就係打得又直又穩定啦。所以今次條短片呢，我哋就會講另一個部分，就係當我哋落桿嘅時候，我哋個上半身要注意啲乜嘢。因為上半身呢，就係你能夠將個波打得又直又穩定嘅關鍵啦。一般我哋做完個 set up 之後，我哋就會慢慢上桿、落桿、收桿，呢個係我哋揮桿嘅時候個次序。咁我哋上完桿之後，我哋落桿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上半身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哋就要保持上身個軸心，要喺成個 swing 個 circle 嘅正中間。點解我咁講呢？試想像一下，當你落桿嘅時候，你改變咗個軸心，你個 swing 個軌跡會點啊？就改變咗啦。如果每一次你落桿嘅時候都改變咗你個揮桿軌跡，咁你點樣將個波打得又直又穩定呢？係咪？咁所以呢，我哋要識得點樣保持個軸心個穩定性喺個 swing 嘅正中間，從而呢令到我哋每一次呢個波呢打得又直又穩定，係啦。咁落桿嘅時候要點做啊？個關鍵呢就係你個眼睛啦。每一次你個眼睛都要望住個波去上桿同落桿，係啦。例如咁樣，好似咁樣一路上桿望住個波，落桿都係望住個波，係啦。打完個波之後呢，直至到個球桿呢去到膊頭呢個位置呢，你個眼睛呢都要望住原本個地方。點解要眼睛望住原本個地方啊？你又諗下，如果你落桿嘅時候，你個軸心改變咗，你會點啊？你個眼睛望嗰個角度就會改變咗啦。咁你個人呢就要識得分啊，我咁樣就改變咗個軸心啊。你就會知道落桿嘅時候點樣為之個軸心不變。最後打完個波係咪都繼續望住個波啊？收桿之後梗係唔係啦。如果係咁呢，你啲肌肉呢，頸嘅肌肉就會掹緊，有受傷嘅風險㗎啦。咁所以成個次序係咩啊？就係 set up 嘅時候望住個波，上桿望住個波，落嚟中波之前都係一路望住個波啦。就算打完個波出去啦，咁我哋都望翻波嘅位置，直至到桿頭呢，去到膊頭嘅位置，我眼睛都望住個波。最後呢，收桿，咁我就會望出去啦。咁呢，你就唔會整親你條頸啦，明唔明白啊？所以呢，只要你每一次可以保持你個軸心不變，咁去落桿，咁呢你就可以將個波打得又遠又穩定噶啦。咁希望你中意短片啦。如果你中意短片，請你訂閱個分享頻道。最緊要呢，幫我 share 短片俾多啲朋友睇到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呢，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嘅喎。咁我哋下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